今日去邊啊？梗係去春天咁本係應該去嘅地方啦。到萬民復甦開始失衡。山長水嚟釣蝦。係啊。咁嗰啲就得。好閪快啊！冇嘢飲，頸渴死我得啦。放心，我哋陪釣蝦，肯定幫你安排好晒啦。呢個就係我喺抖音搜索日日新買嘅喜茶，夜夜摸摸只13蚊8，每日都可以領券落單，享受節上節優惠。有效果唯有天天滑寶，遲早滑到膠片機，轉頭就可以同你領獎咗兩獎啊！唉，你冇喺度冇嚟冇去一齊釣啦。知道一下你可唔可得嘛？喂，大吉利是啊！你口水講過啊？哇！就2個鐘噶咯喎，唔會就係咁樣兩隻翻屋企啊？失敗啦，成功嘅老母，我哋下次努力啲，肯定會釣多啲。唔得，我唔要釣蝦，我要釣蟹。咩話？我要釣蟹。啊！你老母，你今日陳解